各位大家好啊！今日禮拜日母親節啊，咁我而家咧就喺尖沙咀彌敦道啊，咁啊出邊咧就係維多利亞港，咁啊好多朋友咧都叫我去重慶大廈影下食咖喱，咁我今日咧就成全啲網友願望啦，同大家睇下重慶大廈啊 ，hello 啊，歡迎你們來香港啊，好，咁啊我哋行啦。重慶大廈就喺呢一度啦，好多印度朋友，我睇睇先，我哋睇睇先，珍珠皇宮最出名噶啦。嗱，呢度就係重慶大廈啦，又係咁多人派嘅，你哋珍珠皇宮，我出去睇睇先。好食我知，出晒名噶啦，珍珠皇宮係咪啊？咖喱屋新德里咖喱屋，哇，又係運得，我又係運動，我冇做，我睇睇先，我睇睇先。嗱，好多朋友，好多印度朋友你 ，hello， 我哋上去睇睇啦。咁啊，今日禮拜日咧都係唔多鋪頭開嘅，呢度咧大家見到重慶大廈唔多朋友開嘅。好多人出嚟做下推銷咁樣啦，上邊就有賓館噶啦，有超過500間賓館都有㗎啦，好多國內啲朋友都嚟租呢個賓館，真係冇開禮拜日新地嘅多啊熱 call，hello， 好似冇乜電喎，咁啊成全各位願望啦，又係咖喱，又係珍珠皇宮，我睇睇先，唔該，睇睇先好多朋友老闆娘又係買電話卡嘅，老闆娘又嚟探你我，生意好，食咖喱又係真係，我睇睇先，好多啲遊客啦，我真係，我哋睇睇先，行個圈先，睇睇先，咁啊賓館就有呢啲啦，宇宙賓館、紐約賓館、香格里拉賓館、中國招待所、航天新都會，呢度又有海港賓館、蘋果賓館，超過500間㗎啦，有幾座咁啊？重慶大廈有5座，我記得呢度1座啦，嗰邊又有兩三座嘅，咁啊搭 lift 上去，睇睇先，多謝朋友，國內菲律賓嗰啲朋友都會喺度住㗎啦。好多人呢度，好多人有我睇睇先，陣間先。佢哋冇啊，佢哋sell 得好犀利㗎。我哋睇下啲嘢食啦，唔該啦，呢啲就重慶大廈特色嘅印度嘢食啦。咖喱角香草角呢啲啦，呢啲印度米啦，呢啲不同嘅都有。咖喱角呢啲唔知咩嚟嘅，呢啲炸彈呢啲好多呢度又有印度嘅咖喱飯啦，用糯米呢啲不同嘅咖喱啦，有紅咖喱，有黃咖喱，有披薩佢哋都食披薩 ，thank you， 呢啲嘅印度特色嘅小食啦，佢哋幾好食噶，都唔錯噶，好多檔噶啦，咁佢哋呢啲印度生果都有，芒果香蕉咁你叫佢搞啲奶昔俾你飲都得嘅。睇睇先，咁呢啲有啲雜貨鋪，印度雜貨鋪買香料翻去整咖喱咁咯。咁佢哋印度人都會飲下酒嘅，白蘭地紅酒呢啲整咖喱薯仔洋葱椰子各類嘢都有。咁係啦，咁呢邊有幾間印度餐廳。Hello 外國人都會嚟重慶大廈食咖喱㗎，你可以睇下呢度。睇睇 ，Hello，welcome to Hong Kong 睇睇。Hello，又係啲印度小食啦，雞髀薯仔呢啲雙餸飯咁啦。佢哋都有外賣㗎喎，有外賣平台㗎喎，有 Foodpanda 有 Kita 㗎喎，你喺尖沙咀附近買外賣。Hello， Yummy? Yes. Very good. 用個咁嘅手㗎？咁樣㗎？呢個米線印度米線。Very good. Very yummy. 少少啦，少少。嗱，好多少少嗱。Very good. Very yummy. 佢哋呢啲有啲今日依間都冇開Hello。
Hello，呢啲又冇開啦，今日啊，禮拜日，新地就 call 多啊，新地 call 多啊，hello，喺印度遊客啊，啲嘢食啦，呢啲印度嘅材料啦，整咖喱啦，香料啦，呢啲，hello。網吧都有喎，佢哋網吧都有 internet 啊，internet 網吧都有啊，極速上網200K 啊，呢個 pizza 喎，幾好喎，呢個薄餅，呢度買咯，呢度幾好生意喎，有咩咖喱？呢個咖喱蛋啊，X 啊，咖喱雞 chicken，咖喱雞 chicken，how much 啊？20，OK，我哋上去啦啊！你嗱，呢度又有啊，咖喱飯啊，各式各樣。very beautiful 啊，有好似雙餸飯、三餸飯咁啦，有蛋啊，有剩啦，有咖喱啦，我哋都呢個位，因為佢有嘢食就多人噶啦。有蛋幾好喎，有蛋有雞啊，有 chicken 啊，有薯仔但係又唔多香港人食啦。呢度有沙律啦。不同火龍果、西瓜、芒果沙律，賣生果幾好啊！咁我哋上去睇下食咩啦嚇，我哋上去睇睇。好啦，我哋呢度上去睇睇啦，睇下食乜。我上去睇咗先，上去睇咗先。上去睇咗先。我食飯啦。喂，老闆娘好唔好生意啊？今日冇啊，今日好少啊。好啊，你食唔食咖喱啊？請你食咖喱啊喂！請你食咖喱食唔食？我睇睇先，睇睇先。睇睇先，佢哋好勤力啊！但係我未食住，我行多陣先，行到2樓睇睇先。我睇洗咁遠啫，我睇睇先，未食住。我睇睇先，我哋睇睇先，佢哋好勤力啊！我哋睇睇先，睇睇先，我哋睇睇先嚇。呢間咩啊？獅王。係啊。獅王印度清真啊，食呢啲喎。我哋過咗去睇睇，我哋過咗去睇睇先。呢度重慶大廈2樓啊。咁啊，除咗食嘢，呢度大型嘅餐廳都有開嘅。咁啊，除咗食嘢之外咧，剪頭髮啊、洗面都有。仲有啲係賣呢啲電腦嘢啊、CD 啊、衫啊。呢啲就係印度嘅衫啦，印度嘅衣着啦，好貼身嘅，好似 show 到個 body 啊。印度嘅古錶啦，幾靚啲錶。印度好多印度嘅貨。呢啲衫咯，我睇下呢啲衫。呢啲係衫啊，我唔攞啦，你哋就過嚟睇啦，睇到啦，係嘛？嗰個時裝設計啊，嗰個係咪好靚啊？呢啲又係好靚啊，呢啲。嗰邊就唔係印度噶啦，嗰啲非洲嘅朋友啦，非洲佢哋喺度跳舞啦，大家知道嗰啲非洲人都喺度跳舞啊。咁啊唔過去啦，我哋咧有餐廳。hello，我哋過去嗰度有剪頭髮啦，嗰個老闆。hello，我食嘢。你食嘢啊？係啊，今日食嘢我哋。多謝你啊，你多謝我。將咧有咧好多人嚟揾我啦，揾你剪頭髮，即係我影完好多人。係。呢個先係老闆。hello，呢個先係依間廢屋嘅老闆啦，佢先係啊。真係你要人。唔使，我哋好多中國人翻。大家幫大家咯。唔該你。兄弟，巴達，喂，巴達兄弟啊！呢個我老闆，廢呢個老闆。佢唔係老闆。佢嘅老闆啊嘛。佢都係老闆。你係定佢係咧？佢又係細佬。佢又係，佢係你細佬啊？佢係你細佬啊？原來咁。今日嚟食嘢啫，即係有啲人睇完我段片嚟嘅剪頭髮。係啊。咁好啦，最緊要幫到你啊！個巴達。嗱，依家啦剪頭髮最出名啦，重慶大廈剪頭髮佢哋啲髮型師好專業噶啦。hello，呢度就最多餐廳噶啦，呢個位置2樓
咁啊好多遊客嘅，咁啊印度啲人都會嚟。Hello，坐晒噶啦今日。嗱有幾間嘅，咁啊最出名就嗰間咯，珍珠皇宮咯，呢間就獅王餐廳。佢哋都係兄弟檔噶啦，煮嘢食。有洋葱啊，香蕉。Hello，邊度？嗰度我哋啱你食啦，呢度我哋嘅攝影師啊，因為佢要食素啊，印度素啊，咁啊冇辦法啦。呢間都出名啊，呢間叫咩？華達印度餐廳啊，有呢啲播緊嘢喎，播緊片喎。呢個佢老闆啦，呢個老闆啦，唔知去邊啊，失蹤咗呢個啊。有好多明星任達華印度素食啦，我哋係咪食素啊？我哋因為佢個攝影師食素，邊度啊？食素邊度啊？呢度都係茶磨婆奶印度素食喎，有好多素嘅啲，好多不同嘅素啦呢個最出名噶啦，娛樂趣味球啊！食素係呢度都係冷氣，邊度有冷氣多啲啊？呢度環境好啲喎，冷氣。我哋定係邊度啊？呢度啦，呢個環境食素啊嘛，一個攝影師食素呢度我有冷氣呢度啦我哋坐低先。好。You did very good. Very good. You this did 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邊個係出名招牌？set lunch。set 呢啲呢啲有芝士有乳酪啦好，我啲 one is 西瓜汁 and one is the mango lassi. Okay. Mango lassi is very sweet. very sugar. Yeah, very good. Very good choice. A little bit sugar, okay? Yeah. Okay, little bit sugar. The mango lassi. Mango lassi. Mango OK。咁唔該晒哥哥，我哋叫咗嘢食啦，咁陣間睇下啲賣相點啦。環境都 OK 喎，個冷氣開得好夠睇下個環境可以影下個環境可以幾好噶。你哋老闆唔見佢嘅個老闆，喂，你哋嗰個老闆近排唔見佢嘅，嗰個男嗰個老闆啊，嗰個你嗰個呢個嗰個咩啦呢個。呢個近排唔見咗嘅，佢唔見咗嘅喂，點解佢去嗰邊啊 ？You go out the box? Yeah, he go home. Go home 啊？意大利 No. 去咗邊啊？近排成日唔見佢喎，去咗屯門啦，即係佢。喂，老闆，喂，老闆聽唔聽到啊？喂，你唔喺度嘅喂。近排見你唔喺重慶大廈嘅，今日休息，同埋我近排唔見你喺重慶大廈嗰度嘅，日日都喺度咩？以前成日見你派傳單，而家好似冇啊。唔係啊，日日都喺度，今日唔喺度啫。今日唔喺度啫，係啊。係咯，之前嚟又重慶大廈又係唔見你，係啊，今日過嚟食素食啊嘛。素食 OK， 你見我侄仔聽？係侄仔嚟㗎，呢個佢侄仔嚟㗎喎。呢個素食啊，呢個係啊，你哋啲素食有啲咩特別啊？喂，好多嘢㗎，你慢慢揀。有成100-5種素食㗎喺度。100-5種素食㗎？呢個係咪你表姐嚟㗎？呢個老闆娘啊？呢個老闆娘係你表姐嚟㗎？呢個侄仔同埋阿嫂喺度啊。阿嫂即係你個阿哥個老婆係嘛？細佬個老婆，佢又食素嘅，你個細佬個老婆，原來咁。呢個阿老闆個老婆。所以咁，信佢信印度教係嘛？係啊，呢個咩印度教啊嘛。印度教，你信唔信印度教㗎？你信唔信印度教㗎？你乜都信。我乜都信，我依家一個禮拜1日先食肉嘅咋，第二啲人係咩？素。你一個禮拜食係肉㗎咋？係啊。原來咁，我唔知啊，我以為你成日食肉添。你一個禮拜食係肉嘅啫。唔係。好啦好啦，招呼你哋。好啦，唔該晒老闆唔使。下次先啊，好啦，下次再揾你啊。呢個老闆，呢個阿嫂，好啦，唔該晒你啊。即係take care the boss 啊。
哦，呢個犀利喎，咁大。馬莎拉羅達。哦，咁啊，點解咁點食啊？搣開佢咁樣食啊？哦，佢教我哋食喎，睇下佢點樣教我哋食啊？要攞啲叉啊、匙羹啊，咁樣點啊？咁樣用 hand 要 OK。哦，佢又攞啲嘢喎，唔知攞咩啊？佢又唔知攞咩。哦，攞刀啊，攞刀，我切開佢。If you eat with hand, it will be good. 哦， Yeah, 咁 just 樣。 like this. 哦，呢個我試下先，咁啊，使唔使點呢個？ Yeah. 哦，咁喎，又咁點咁樣？哦，咁 OK。 Okay. 都有。 And give some just sit. 嗯， Like this. Okay. 咁樣。哇，好清新喎感覺啊！ Yeah. 裏邊好似有啲 Inside masala. 麥沙拿喎， Yeah, potato 喺 inside. 度喎，薯仔嚟嘅喎， Yeah. 我都唔識食喎。咁樣啊？ Yeah. 定係咁啊？呢個咁啊？ Yeah. Two of them. 咁啊？ Yeah, no problem. Slowly. Okay. Oh, good. 哦，咁樣啊？ Yeah. 然之後攞個搣開佢啊？ Yeah. 咁樣喎，佢話。 Also eat. You also eat. 哦，咁樣，咁樣，哦， You also eat. 我都唔識食喎，咁樣喎，薯仔嚟嘅喎，影住我喂，兄弟。OK， Dahi puri. 嗱呢部嚟， Dahi puri. Yeah. Mango lassi. 芒果奶昔。 Yeah. 喂，呢個芒果奶昔啊，咁樣，OK， 食一個先。 Yeah. 咁樣， Yeah. 即係 OK， One. one， Yeah, one OK。 Yes. Eat. 咁啊， No problem. Eat. 好多材料啊佢，有紅棗啊，有啲黃米啊，乳酪啊，成粒 pack 噶喎。有冇飲完？試埋杯奶昔先，奶昔啊，你係老闆？要話 boss， 即係你係佢個細佬。Jackie， 你要話 Jackie brother？ Jackie brother。你係細佬，你識唔識講廣東話㗎？少。少。哦，你細佬近排好似好少喺重慶大廈見到佢嘅。你細佬啊 Jackie， 喺嗰度啊，珍珠皇宮。即係佢都有喺度嘅 Jackie。哦，珍珠皇宮，你係食素，你係依間素食嘅。你係食素。係啊，食素。你叫咩名啊 ？Billy。哦，阿 Jackie 個細佬，Billy 啊。哦，呢個係雜菜炒飯。呢個咩嚟㗎？溝嚟食。送奶啊。送奶，即係我哋咁樣點？哦，做幾多？即係咁樣畢咗上嚟。嗱，呢個雜菜咖喱飯啊，咁樣，然之後就點呢個咖喱係嘛？少少。哦。咁樣少少得㗎啦。Little bit 嗱，咁啊，試下先。咖喱雜菜飯啊，因為食素嘅呢個。咁啊，乳酪都得嘅，一試嗱嗱啊。好多香料，好多香料，好多紅葉。佢同食肉個感覺就完全唔同啊！因為嗰啲印度咧，你見到佢好多香料啊，好多不同嘅香草啊咁樣噶。呢個又有啲咩料？呢個就係嗰個咖喱啊？呢個係印度 cheese。呢個咩咖喱啊？芝士咖喱。cheese 奶係啊。芝士就唔奶，咁我就少用薄冰。咁樣搣少少，就咁樣點？咁樣，哦，呢個 cheese 啊。係啊，就係啊，擺落去，擺落呢個，咁樣啊。OK。然之後就輕就 OK，輕就 OK。
好濃郁嘅芝士啊，好濃郁嘅奶油味啊呢個。thank you Billy。咁樣搣咗少少啊，咁啊攞呢個點少少，有芝士同有咩啊？印度芝士啊，咁樣點落去，然之後攞個手啊，好香濃嘅芝士味，好食喺度，好食。你係廚師 Thank you. 因為 My Indian. My Indian. Yeah. My Indian. Jackie, small brother. 哦，Jackie Bada。 Yeah, small brother. 哦，Jackie Bada。What is your name 啊 My name is Dinar. ？Dina。哦，你咪廚師英文點講啊？廚師係咪 cooker？ You are cooker? Cooker. You are cooker? No, I'm not cooker. Cooker. Oh. 462. 462. Yeah. 462喎，462喎。呢度啊，呢度，5呢度喂，1 2 3 4 5。呢度有單，呢個單睇睇。呢個喎喂，啊呢個。Thank you. 啊，5 4 462。Okay. Thank you. Oh, yeah, very good. Compliment. Very yummy. Tea. Very yummy. Tea? Okay, six. Yeah. Oh, There's a tea then. oh. Thank you, Missy. Thank you, Bada. Okay. Thank you. Very good.少少食啊！哇，下次再嚟。Next time. See you next time. No? See you next time. Okay. See you next time. For Bada, for Missy. Bye bye. See you next time. 啊，佢哋全部同一個老細嚟噶啦，素食啊，係啊。